聽清楚啊！屌你老母！冚家鏟！屌你老母乞衣！知唔知啊？記唔記得？屌你老母！唔好再喺度搞啊！屌你老母！冇人講啊，係你食咗收聲啊！屌你飯添啊！老母！唔認得㗎啦！屌你老母！我打撚爆你個頭我都唔認啊！屌你老母！咁點啊？吹撚脹啊！屌你老母臭閪！唔好撚前再扮嘢啦！屌你老母！我話你開，屌你老母開電話開大聲啲啊！聽你老母閪聲啊！屌你老母！知唔知啊？冚家鏟！唔好叫咁大聲，撲街！屌你老母臭閪！明明我講乜撚嘢啊？你冇打人得啦！屌你老母！唔打你！屌你老母！你又搞乜撚嘢？你而家快啲問我係人，呢個台灣嘅飯店。報警！我報警啊！屌你老母！爸爸喺度飯店啊！即刻收聲啊！屌你老母！你扮乜撚嘢？屌你老母！一滴眼淚都冇！